收工你做咩啊？追雞佢喺度玩鋤子。呢個啊嘛，掹前掹後。咁呢啲咩啫嚟㗎？呢個仔，拜拜啊！拜拜。你個 Wayne 仔。成日掛住喺度食嘢，阿媽，你睇下你喺度做乜嘢？啊？就嚟夠鐘食飯啦。係啦，哇，走嚟走去，你哋啦。嚇？咩嘛？呀，睇阿媽。係啦。呢度冇聲，我想呢度冇聲咁嘅。冇聲？係咯。錄到。即係攞咗100蚊嘅，揾中個咧就攞多100，咁換言之一家團有4位成員咧嚇，就有400蚊嘅。哇！咁樣我哋呢啲限時咧就4秒嘅，佢哋團完咗之後咧嗱嗱聲上去揾個補章㗎啦。今次我哋補章幾多錢啊？哇！犀利啦，加埋上個星期3000蚊嘅累積獎金。唔識整日子，今日幾號啊？今日1月13號，試機啊！整咩啊？你係做下好啦。爸，你澳門小烤水面啊？有咩餸啊？哇！好味啊！紅菜炒骨丁仔，好似好多餸咁喎。魷魚炒芹切炒九大簋，你睇下。呢個粟米石斑飯，呢個日燒肉，呢個白斬雞。白切雞，有炒。細個死魚嚟。黃宇文，你做唔去食飯？做咩喺度做咩嘢？踩單車，你作死啊！做唔去？做唔去食飯？今次船喂，河其他去出面，做唔去食飯？晚啲暈船浪，咁隻身體請問。有呢個嘢係咪？喂，同我影一張。喂，行開啲。埋啦，3個張。仔你個仔啊，呢隻乜嘢嚟嘅？一重2萬。哦，呢衰仔。當隻咧？ 5萬。喂，我同7個。呢隻咩嚟㗎？2萬。呢隻咩嚟㗎？係啊，飯。呢個咧？中。呢係乜嘢啊？呢係乜嘢啊？一重。呢係乜嘢啊？ 1重。2重。呢隻咧？ 4萬。唔識。呢個咩嚟㗎？呢隻咧？呢隻咩啊？呢隻咩啊？呢隻咩啊？呢隻咩嚟㗎？乜嚟㗎？你叻啊！你知係啊！而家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咩嚟㗎？啊，快啲！睇下呢個咩嚟㗎？啊？呢個咩嚟嘅啫？個老豆幾爛到啦，未食完飯就開定台啊！誒，真係。有冇搞錯啊？我好多雪糕啊！哎，追你啫嘛。咩？你看这里呀，高呀，你看过来。如果煲兩次咪會能搞雷丫咯。做啦，即請即嘅，得閒租俾佢啊。係啦。咩嚟嘅？打走啦，我即翻屋企瞓覺啊。係咯。爛到黃裕文。呢個又算俾我瞓啦。
嘛？聽日買先都買張被俾你冚啦，唔係冚下。来呗。来，这个要，这都占了。